冇啊，見到我隻眼。咁 make sure 你係冇發燒，你純粹普通喉嚨痛嗰啲咧，佢就會睇你咯。但係如果你好似佢話咩，你體溫過咗37.5、38度咧，我哋就唔會睇你㗎啦，唔好意思，你就走啦咁。Hello，各位 Rin。上一次喺呢一集，我就同大家分享咗有啲乜嘢係我喺經歷完 Covid 之後先至發現到嘅事。然後喺今日呢一集呢，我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身為一個香港人在新加坡，小 Irene 打咗3針，3月頭確診；香港人在香港，C 小姐打咗2針，3月頭確診；同埋香港人在英國，Y 小姐冇打針，1月頭確診。當我哋3位女孩子都係差唔多年紀啦，我哋中咗 Covid 之後，到底大概有啲咩症狀？同埋喺3地中咗 Covid 之後，有啲乜嘢我哋係需要做嘅？例如係政府有啲乜嘢 protocol 或者 instruction 啦，而我哋身為患者嘅話，又有啲乜嘢程序係要遵守？咁希望喺你睇完呢條片之後，可以對喺3地中 Covid 有多啲了解啦。事不宜遲 ，Let's go！我5號第一日驗就positive 啦。我係前一日有啲喉嚨痛咯。我本身以為自己食得太多 work from home 食零食啊，熱地嘢，嗰啲係啊。因為咧係星期5開始有啲唔舒服嘛，所以我星期6朝早諗住攞定啲看門口藥。如果我呢2日突然之間好喉嚨痛，我都有得食。我係咁樣諗，就落咗去睇醫生。點知就開始我嘅 COVID life 啦。我由2日之前開始，我就有鼻涕啦，有喉嚨好痕，跟住咧去到琴日就開始喉嚨有多少少痛啦，但係 keep 住都仲係 negative， 跟住去瞓覺，跟住啱啱起身咧就係發燒同埋好熱啦。我係1月1號，我 test positive 嘅前1日開始喉嚨有啲唔舒服咁樣啦，但係個人都仲係正常常嘅。但係最明顯或者最唔舒服嘅一個病徵咧，就係全身都好痛啦、冇力啦，即係攤喺張床度，我係連起身 test 我都唔想 test 咯。所以我其實係攤咗大半日先至起身，先至走去 test 嘅。但我攤咗大半日嘅嗰段時間，已經係我感染嘅成個時段最辛苦嘅大半日啦。我5號開始啦，跟住一直都係我媽送飯送水擺門口俾我。第9日我先完全係一條線嘅。咁但係之後咧，因為我見啲人話其實咧，你 RAT 陰性咧唔代表你係冇病毒啦，可能係啲病毒好弱。咁我為咗唔傳染我媽咧，我都踎喺房踎多咗2-3日嘅。咁我係去到第13日咧，我就出咗去做嗰啲 community testing 啦。咁跟住再第2日，差唔多24個鐘後，即係我嘅第14日，我就收到 SMS 話你 negative 啦。咁我就真係打開個房門啦開始。哦，明白明白。我自己咧成個由病發去到病好咧，我諗 in total 大概係7至9日左右啦。頭嗰2日咧係 negative， 但係已經開始有病症咧，即係覺得自己有少少噶啦。跟住真正開始 positive 嗰陣時，其實啲 symptoms 已經係好明顯啦。所以成個病發嘅週期啦，應該大約差唔多7至9日。其實我喺過程入邊，我冇每一日都 test 住嘅。第一日 test 啦，然之後去到我已經冇晒病徵之後，再 test 咗一次。咁嗰陣時已經係直接 negative 咗啦，跟住再去到我返工嘅前一晚，我又再 test， 咁就 make sure 真係 negative。佢3月頭開始咧，就話如果你自己 RAT 驗到咧，佢都會當你係陽性，你唔使再去排社區檢測做PCR。因為太多人啦，咁但係咧呢個 policy 好搞笑，佢講咗呢樣嘢，但係佢一直都冇出嗰個 platform 俾你去申報，直至咧佢3月
號咧就出咗一個新嘅 platform，就係你自行檢測，然後 positive 你就報呢個。咁佢就寫係3月6號或以後中咗嘅人咧就用呢個 system 去報啦。咁但係我係3月5號中㗎嘛，咁就好尷尬啦。跟然後佢後尾隔咗幾日佢就出話如果你2月尾到3月頭中嗰啲咧，你都可以隔1個禮拜之後你自己去申報。但係咧因為相信你已經確診咗一段期間啦，我哋就唔會醫學跟進你㗎。我哋唔會理你㗎啦，係啦，自生自滅。收過任何 SMS 啦，話咩隔離令啊，你要去青衣啊，你要去隔離酒店啊，乜都冇。哦，咁所有嘢其實都係你自己申報嘅，即係其實我做咗，我係可以唔報㗎嘛？定係佢強制要你要報嘅咧？佢會叫你報咯，但係應該係好多人都唔報嘅。新聞都有講，其實好多人都冇報，因為佢哋好驚要去嗰啲方艙醫院啦，或者係一啲社區檢疫中心。咁佢有一個 protocol 啦，就係大概會話俾你聽，你可以點樣做。如果你係 feeling well，唔需要去睇醫生嘅話，其實你只係需要自我隔離，都唔需要再去邊度上報㗎喇。不過如果你有唔舒服去睇醫生嘅話，醫生就會幫你上報去政府嗰度啦。而你亦都要 register 埋同你一齊住嘅屋企人做密切接觸者，佢哋有相關嘅 protocol 要遵守。因為其實英國政府都變得 OK 快嘅，即係隨住嗰個情況就變啦。我當其時 positive 嘅話咧，就要將我嗰個快速測試就 upload 上去個網站度，又或者就算我唔 upload 嘅話咧，其實我可以要求即係NHS send 一個 PCR test 嘅pack 俾我，你係咪有 symptom 啊？跟住我話係咁樣，跟住佢就寄咗一個 test kit 俾我，咁嗰個就係要交翻上去化驗所做嘅。但係其實好快就已經改咗個 policy， 就係話其實已經唔使再做 PCR test 啦。如果你中咗嘅話，你喺屋企隔離最少5日，5日之後你 test 到 negative 嘅話，就已經可以出街。原則上其實你可以係唔使報啦，唔使 test 啦，其實都應該有好多人都未必真係一定會做翻個 PCR test 嘅。嗱，我上網睇咧，我啲 friend 咧係會隔幾日啦，可能4、5日之後咧，佢就會 send 一啲物資包去你屋企，有口罩啊、test kit 啊嗰啲。通常如果你被視為緊密接觸者，或者你屋企有一個確診患者嘅話，當佢申報咗你上去個網站，你就會收到 SMS 可以去屋企附近嘅 facility 拎 ART test kit。冇啊，見到我隻眼。唔係，其實係咁嘅，應該咧，我記得佢有一個 choice 就係話，如果你係有需要幫助嘅話，係即係有一個選項就話，我自己出唔到街啊，有人需要有人送嘢俾我啊。我知道有某一啲人即係有 request 過，然之後佢會有啲義工可能帶一啲物資俾你嘅，但係呢個真係要特別 request 佢先至會有特別嘅物資俾你，同埋都係睇翻每一區嘅情況唔同咯，即係可能有啲區有人手做到呢樣嘢，有啲區又未必有。但係我自己就冇 request，亦都冇特別去 check 過究竟個流程係點。你報完之後，佢會再按翻你實際報嘅情況，再睇下會唔會送你去嗰啲指定嘅地方隔離。冇錯，即係你寫到自己喺屋企有好多人一齊住，有老人家，有長期病患，我仲要照顧人哋，有冇人照顧我，咁佢就會好快 send 你去隔離咯。我依家一定要做嘅就係我要 stop going to work，which 我已經喺屋企啦，冇去 office，同埋我唔可以再有任何嘅 social activities， 費事出到去惹到其他人都係，同埋我要 self isolate at home for 72 hours 啦。當然，如果你係特殊情況，例如係老人家或者冇人照顧嘅話，你就可以申請去 care facility，詳情可以喺政府網站睇。
NHS 申報咗我要 PCR test 之後咧，其實佢就已經要求我download 一個 app 啦，咁係一個 tracking app 嚟嘅。咁佢就會話俾你聽啊，你而家係佢會要求你入一啲資料，就係你由邊一日開始有 symptoms 啦，然之後佢就會幫你計翻你去到邊一日你先至可以出街咁樣。5日之後你未 negative 嘅話咧，你就再到係 negative 為止，你就可以出街。但係其實呢個都係即係唔係強制隔離嚟嘅，佢就係建議你 test 咗 positive 之後，你要居家隔離，同埋唔好同其他人接觸。咁 make sure 你係冇發燒，你純粹普通喉嚨痛嗰啲咧，佢就會睇你咯。但係如果你好似佢話咩，你體溫過咗37.5、38度咧，我哋就唔會睇你噶啦，唔好意思，你就走啦咁樣咧。我覺得我呢個醫生已經算好，因為佢有講話啊，你有咩症狀啊，我俾少少看門口藥你攞翻屋企啦。咁喺新加坡，如果你係 COVID 跟住 positive 嘅話咧，你都仲係可以出街嘅。如果你係 feeling unwell， 加上你要睇醫生，同埋我自己去嗰個醫務所之前咧，我都有打電話去問佢哋到底會唔會 take positive case 啦。因為其實我唔知係咪每一間 clinic 都會 take 一個 positive 嘅 case 啊，所以我覺得打去 check 咗先會穩陣。呢邊睇醫生就冇，即係如果講翻 NHS 嘅診所嘅話，其實就唔係話你入去睇啦，通常都要 make appointment 嘅。佢哋即係政府就會 advise，其實如果唔係好嚴重嘅話，佢都係建議你喺屋企去自己隔離啦。萬一你真係有啲咩好嚴重嘅情況，先至再 call 可能 ambulance 啊，或者再需要去醫院咁樣。如果我係打咗2針啦，其實 officially 咧，如果我第6-7日係即係我 negative 啦，跟住我再連續 test 2日係 negative 咧，我就可以自由噶啦，因為我打咗2針。但係如果你淨係打咗1針嗰啲人咧，好似係要14日咯，即係你好翻你都踎夠14日，你先可以自由活動。我依家正在要做緊同埋經歷緊嘅咧，就係自我隔離72小時。假設我喺72小時之後，即係第4日嗰陣時，如果我 test negative 嘅話咧，咁其實我已經係可以解出去隔離自由活動。但係如果我不幸地咧繼續都係 positive 嘅話咧，咁我就要繼續每日 test 啦 ，test 到我 negative 嘅時候，咁我就可以自由活動結束隔離。又或者係直到第7日嘅時候，無論我係 negative 定係 positive 咧，其實我都係可以結束自我隔離。唔需要，因為佢個 app 會幫你計，我就係去到個 app 話俾我聽可以出街之後，我先出去嘅。好，呢條片就到呢度啦，希望俾到你多一啲資訊啦，等你可以了解多啲到底係英國、新加坡同埋香港中咗 COVID 有啲乜嘢 protocol 或者係身為患者你需要做嘅事。而當然，如果你係冇中過 COVID 嘅話，我依然希望你身體健康；而中咗 COVID 嘅話，我希望你盡快康復。咁中意條片嘅話，記得俾個 like、subscribe 個 channel，最緊要撳埋個鐘仔，你就唔會錯過下一條片啦。我哋好快再見，拜拜。